我之前我死燒㗎，我以為我過嚟。哎呀唔過啦，好攰啊！哇！今日好多翻屋企攞嘅，你係咪喺度賣緊廣告？冇啊，人哋首歌嚟啊，再邊啲潮州歌唔聽過你佢。嗌啲觀眾去聽。唉，冇聽過啲小朋友。你有幾多個人嚟㗎2個，都係自己開着。講笑。哇，唔怪得啦，唉，依家又 cut 咗佢啊！呢段。我同呢個領水幾多訂嘢？我7個啊，我多2個，即係有3個係我自己嘅。我2個喎。我係2個，有個號我唔知。哇！你哋3個添啊，仲好話。我2個啫。有鐵啊，終於有鐵啊，有煤添。你起碼嗰度靚啦。邊個9成9啊，5成5。9成9。9成9啊。 9成9喎，咁你9成9。好，你起咗5成5啦。再係呢個啦。再係呢個啦。我又係笑啦。有哥哥在嘛？哇！個盒掘到礦洞嗰度。我感覺咧，我間店有好多怪咯。我感覺上好多，呢度好多怪。咦唔係喎，呢度有燈有火把喎。我而家我喺個底度塞緊啲營喂，點啊咁？對面仲有煤添，我唔敢講。咪等我放好水，然後流咗落嚟，跟住淨係得半個窿啊，跟住係咯，係咯。我驚無啦啦俾人突襲。你之前我想講係咪玩嘢啊，小朋友？都係唔好叫佢呢個名。好想嚟屎講。食屎啊！我型啲去地獄掘，我型啲去地獄掘。去地獄掘咩啊？掘隻。哇！嚇親我，無啦啦有個鐵塊喺度，我以為咧有隻僵屍啊。過你嗰度。哇！有咪玩啦，掘緊礦啊！哇！你要唔要㗎呢啲嘢？要唔要㗎？要喎，嗰套鐵裝我要喎。要唔要啊呢啲？套鐵裝我要。咁冇攞㗎。哇！仲喺個鐵礦嗰度。我係要套鐵裝。我冇晒啲嘢㗎。可唔可以開和平啊？先生。可以。我哋呢啲叫困難生存，點解成日都大翻唔通？難怪那麼少怪。老氣之源。廢氣之源。傻仔之源。天下18神拳。唉，我降龍18掌都試過啦，如來神掌打到成個地下爛晒。玩咩 game 啊？咪係咯。咩如來神掌乜嘢？咪發科。拜拜。你開始拍未啊？我未啊，我話等你拍完先拍。我已經拍咗18分鐘。啊，我這個寺廟沒有門口的。我掘咗好少嘢。這個廟裡面沒有門口的。整多啲火把。係，我而家搭地鐵。哇！我個門口可以咁邊啊！咁得啦，我將佢攞出。哇！你見唔見到我死咗啦？見唔到。而家下面有隻喪屍。而家夜晚咩？係啊。喂，邊個唔閂門啊？之後隻僵屍就會衝入嚟，咁就 GG 啊！要啦，閂唔閂門一樣啦。哎呀，跌咗落去添。哎呀，屋企好細啊！你睇我張床。你不嬲都住劏房啦，我哋話俾啲大啲嘅位你又唔制喎。我諗住自己起間屋。自己要起劏。哎，點我解？起好我間屋。點解住咁高都有周圍有怪物喺度遊蕩？唔通我上面仲有怪人？哎，快啲翻嚟瞓覺啦！我同阿領水唔驚。我唔瞓覺。佢有天界神斧。我要 check point。我有黃金劍斧。可唔可以？你攞。我哋有天界神斧同黃金。
唉，都係戳出嚟㗎。冇啊！唔拍片就以為你好勁。你做乜講豬啊？哇！你望下，我個位幾多植物？哇！綠色生活啊！今日又唔係星期日，你放咁多嘢喺度做咩 Green 啫？ Monday 啊！你識乜嘢啊？今日星期一啊！呢啲咁係喎，今日星期一喎。點解呢度咁嘅？邊度咁邊個啊？起咗啲石頭㗎？咩嚟㗎？邊度？呢個啊？啊，我㗎，我掘礦啊嘛，掘下掘下，掘咗過嚟你嗰邊。喂，咪玩啦！唉，算啦，冇所謂啦，你俾翻啲石頭。啲石頭我㗎，直通屋企。好大喎倉庫。我即係話一圈嗰個四合院，環遊一圈四合院。點解你而家仲唔拍？哇！出面有隻僵屍坐船啊！又偷我隻船。係喎，換我攞你出嚟。都話叫唔好叫。阿冰、阿杯、我執翻啲嘢。杯子。哇！好爽喎！點解我身上有紅石嘅話説？呵！你偷我？唔係頭先我個箱。等陣整個機關，我教你整個機關。我見到你班平民喺個下面，我有神仙嘅屋企。你睇下呢度有隻僵屍偷咗你隻船。我身上想帶少啲食，哇！整啊！喂，阿杯仔出嚟睇下。因為我身上好多食。我仲未諗到我啲房點間好，同埋好多道門啊！救命！我幫你殺咗佢啦，已經。要唔要啊？唔要啦，啊唔係我哋㗎。加三。頂！可唔可以借啲書嚟啊？唔家陣。我有書啊，我有一本。你係咪要啊？嚇？哇！點解啲防禦咁高嘅？高過我。我有兩件裝啊嘛，我成金裝。有4嚿。喂，我都停止咗啊！有冇搞？我沒有事啊。哇！我幾 set 火把插晒咯。唉，啱啱掛機完翻嚟，哇！哦，好彩啫。你點解啲鐵跌晒落嚟？係喎，我冇位。我點解我間電腦兩邊啲門爛晒？我甩機。我想筆啲經驗我叻啊，但係我唔會筆。點解有8嚿鐵？點解唔係4？我個門口去咗邊咧？大鑊拎落。又彈。日頭啊嘛。得個。又彈完機翻嚟。乜？空氣幾流通？天窗嘅有。唉，又唔係呢我見到你好甩機。我揾到我門口啦，終於。我見到你上下彈。哎呀，好翻啦，甩機。我整翻條梯先。我係時候要整翻件床。整唔整路軌啊？我攞我之前嗰啲石堅同啲石英，誒，整把鐵劍先。起條路。死啦！喂，我條樓梯要點樣起好啊？要駁到去我哋嗰邊，你哋嗰邊喎。咁我直行過去就係門口啦。咁講我直接即係呢度起，然後直接咁樣兜過去咯，好唔好？咁你又彈咗啊？我去製肉商，之後喺搶呢啲嘢。我要呢個得㗎啦。我中意水平。喺邊度？去嗰條路？啊，唔緊要，即係起個轉你哋喺彎樓。堡壘啊？我起個轉彎樓梯咪得咯。你哋喺堡壘啊？咩堡壘啊？地獄堡壘啊？冇啊。喂，邊個又唔閂門啊？有冇手尾？一陣無啦啦有隻 Cooper 入咗嚟就炸爛曬你啲屋企。
關我。我成日唔刪。我已經有我的新家了，哈！點解仲未有怪嘅呢個拆怪啊？入口喎。咩啊？你可以放，你都冇拆怪龍，好難拆出嚟㗎。我俾你隔離放多兩嚿石頭，容易啲拆。我想講咧，你咁樣流咧，佢係會流去側邊㗎，唔會出嚟。係啊，我唔想。哇！你上面放勁多熒光石。但係用唔翻嗰個去地獄嗰個之門啊！咪咯，邊個啊？我特登起出嚟啊！好似得你頭先入地半獄。線膠啊！好明顯係杯仔啊！有冇半線膠啊？半線膠點整啊？要一嚿鐵，一嚿紅石，跟住係咯，一個木膠啊牌，可以整電話㗎。喂，你唔好講粗口得唔得啊？唔係我放咗石頭啊！我唔喺度鳩係半線膠。鳩聲，咁難聽。哎呀，我冇木。我都要改名啊！我個電腦。雲。我有嘅係咩啊？哎呀，被有的是時間。我有啊，蜘蛛絲。叫咩名咧？個斧頭。契弟。契計神父。我幫你諗好咗啦，多謝我啦。哎，你會唔會做蜥蜴人啊？我咁辛苦幫你諗個名出嚟，契到不知幾勁啊！幾好聽。係電石。哦。你有本事你就不用啊！我諗緊半線膠擺喺邊啊？唔好係咁鳩鳩聲，好難聽。啊？本線勾，勾有咩讀？係。我以為。你滿腦子都係我一直讀錯㗎粗，你滿腦子都係粗口嘅鳩鳩聲咁難聽㗎啦。因為有雪雲。咁係啊嘛，我有講錯咩？雖然我冇講錯，雖然我知道我自己是正確的。整高標，整高標，整咗落屎坑。死啦！年青人唔好死死聲咁難聽，人生仲有好多希望㗎。整高標，整高標，跌咗落屎坑。哦，花費1呢啫喎，好開心啊！我幫你整啊！你估下我講咗啲咩名？契弟神父。叫做打計弟。點解個半線勾唔開門？咩啊？你兩邊連晒未啊？連晒啊！再把劍都整。應該紅石信號有啲問題。你未擺線啊？擺咗啦，契弟。唔識寫個係，先寫計字。唔係，打鳩人，打救人啊！打救神父。打鳩。我為咗方便諗住整電線都。你直接整個壓力板咪得咯，係咪？哇！呢條樓梯好難起啊，救命！起完又要拆，拆完又要起。咁你起嚟做咩咧？唔係啊，因為佢下面有嘢電字哇！呢個咩嚟㗎？你整一契弟。呢個呢條線放咗喺度，唔可以賴我。我要走啊！你走啦。我要走出門口啊！咁快嘅嘛？我要走出門口。我拍拖啊！哎，我唔拆住，我陣間再用個稿拆身。好啦。插啊！好啦，今集就嚟到呢度。聰明，下次再見。拜拜。最聰明嘅手法，我幫你拍。